我哋上次 YouTube 咧就有一段片咧就講拉力帶嘅訓練啦，咁就喺公園呢個戶外嘅環境咧就示範咗一系列咧啱初學者用嘅拉力帶。咁我哋今次咧又玩拉力帶喎，點解咧就係話而家喺香港啦，健身室都仲係封閉啦。咁喺我哋拍呢段片嘅時候咧，都仲未可以去一個完整嘅健身室訓練咯喎。咁點算咧？咁都係要借助一啲拉力帶嘅動作啦，咁可以喺屋企操練，咁維持一定嘅訓練量咧。咁到健身室開翻嘅時候，你再回復翻一個高強度嘅訓練啦，亦都容易啲啦。咁今次咧，我更加係請到我同事 Jackie 同大家一齊咧，就示範更加多嘅拉力帶動作。咁其實咧，佢呢段時間咧都係冇得去一個完整嘅健身室訓練啦。咁個訓練強度就即係唔能夠提升嘅。咁不過咧，用拉力帶或者一啲咧戶外嘅健身訓練咧，都可以咧係保持一個唔錯嘅身形嘅喎。我間唔中都會喺屋企或者喺戶外咁樣做拉力帶或者嗰啲自重訓練。咁其實最起碼可以 keep 住翻嗰個運動量咯。係啦，冇錯啦。咁更加重要嘅就係話咧，如果你好長時間都冇任何嘅健身運動訓練，就算到健身室開翻嘅時候咧，你要去回復翻嗰個訓練咧，就需要更加長嘅時間啦，亦都會比較容易受傷嘅。咁所以我哋今次段片咧都想示範更加多嘅拉力帶訓練動作。咁同埋咧，今次我哋嚟到就室內嘅環境啦，咁比較貼近咧，大家可能喺屋企可以做多個動作啦。咁希望咧就大家都會保持適當嘅健身訓練啦。如果你覺得呢段片有用，咁希望你 like、subscribe、share， 多啲支持我哋香港人嘅健身頻道啦。咁我哋先介紹一下咧，我哋今次示範用嘅拉力帶呢個款式啦。其實佢幾適合初學者嘅，因為一來咧佢就有唔同顏色嘅拉力帶啦。咁唔同顏色嘅代表咧就唔同嘅阻力。咁不過咧大家記住咧，就拉力帶嘅阻力咧就同我哋啞鈴嘅阻力有啲唔同，因為咧拉力帶嘅阻力咧其實係一個範圍嚟嘅。咁所以咧代表就係話你越拉得佢越長咧，咁佢個阻力就會越大啦。係啦，咁相對於我哋喺健身室經常用啞鈴咧，啞鈴嗰個負重咁其實係地心吸力嘅啫，咁佢固定咗噶嘛。同埋呢一個款式嘅拉力帶咧係幾唔錯嘅，佢有幾個配件啦。咁第一個就係話呢個手把，咁你哋見到我手頭上就勾住咗去唔同顏色嘅拉力帶啦。呢個手把咧就令到你可以更加容易捉住嗰個拉力帶，咁亦都可以減少咧就即係我哋其他簡單啲嘅拉力帶款式就係你手捉住嗰個拉力帶噶嘛。咁嗰個就會即係你個手掌就會有啲摩擦咯。咁同埋有時可能重得滯嘅未必話捉得太穩啦。咁有呢個手把咧就會捉得穩啲啦。另外亦都有一個配件咧就幾特別嘅，就係可以我手上呢一個啦。佢可以咧勾住到屋企度門啊，係啦。就可以有咩好處咧？就令到你拉力帶咧嗰個動作嘅方向可以調校，唔一定係話即係我哋好多時常見就係會踩住個拉力帶啦，係嘛？咁咧用呢個咧就可以勾住到門啦。咁可能個動作方向就係我由上面開始咁樣咯。另一個配件咧，咁咧就係一個都好簡單嘅啫。係一個勾住對腳嘅，咁就可以咧將個拉力帶咧勾喺呢個圈圈嗰度啦。咁再勾住對腳咧，咁令到你做嘅動作更加多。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即係上網睇咧好多動作都係即係我就咁用手去做啊，或者拉背啊、推胸嗰啲。咁其實我哋腳都要訓練㗎嘛。咁所以有多啲配件嘅時候咧，咁你個動作嘅變化都會再多啲咯。
如果你有最近留意我哋 Smart Supplement 嘅宣傳咧，都會見到我哋引入咗一系列嘅產品咧，就叫做 CBD 喎。其實咧呢個 CBD 嘅產品咧，而家喺歐美好多國家咧就好流行嘅，咁喺香港咧亦都越嚟越多人認識啦。咁啊 CBD 呢個成分咧，其實就提煉自係大麻嘅一個副產品成分啦。咁但係咧，無論喺香港定係好多其他國家咧，佢都屬於一個咧合法，咁而且咧係唔會令人產生幻覺嘅成分嚟嘅。咁啊，所以佢就唔等於係大麻啦。咁但係咧，佢有好多咧健康功效喎。咁包括咧就係幫你減壓啦，幫你抗炎，甚至係提升睡眠質素等等。咁而且咧亦都係有越嚟越多嘅科研咧，就係即係發現佢有好多其他嘅療效啦。咁啊，我自己咧就用呢款 Hara 嘅口服油。咁啊，其實佢嘅用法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咁啊，佢係個樽亦都係比較靚啦。咁啊，所以我自己就揀咗呢個牌子。咁啊佢就口服油嘅用法咧，就係滴喺個脷底度，含住佢1分鐘，等佢慢慢吸收。咁然後咧就直接吞落口就可以㗎啦。咁啊，我用嘅方法咧就係臨瞓之前用啦。咁啊，我就發覺咧就係瞓得深啲嘅。咁如果你日間嘅時候咧，你想係即時去減壓咧，都可以係即係用嗰個份量咧就相對少啲啦。咁啊 CBD 嘅產品種類咧其實非常之多，咁啊形式亦都有好多啦。咁我自己用呢款就口服油啦。咁但係如果你想針對一啲個別嘅患處，譬如係我哋有時做運動會肌肉酸痛啊，或者係肌肉緊張咧，就可以用一個係譬如我手頭上攞呢個 Nanocraft 牌子嘅 CBD 嘅肌肉止痛膏。咁亦都係有一個咧就係CBD 嘅係肌肉嘅酸痛嘅滾珠啦，咁係清涼嘅感覺啊，幾唔錯嘅。另外啦，亦都係有 CBD， 亦都可以配合多其他成分嘅產品喎。咁啊，包括呢一個咧就係有 CBD 再配合褪黑激素嘅，咁啊更加針對咧你個睡眠質素嘅提升啦。Smart Supplement 咧其實一直都係做一啲運動營養補充品為主啦。咁點解我哋會引入咗 CBD 嘅產品咧？其實就我自己一直咧對於係可以幫助減壓、提升睡眠質素嘅產品咧都特別有興趣嘅。咁啊希望呢一系列嘅產品啦可以更加幫到大家，除咗係操得你嘅身形好啲、增肌消脂之外，我哋減壓啊或者係提升你嗰個復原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最尾咧就希望疫情快啲過去，健身室又快啲重新開翻，大家咧可以去翻一個係有比較多器材，可以係高強度訓練嘅環境，繼續嘅健身運動啦。咁我咧就我自己而言咧，係喺呢段時間咧，可能同大家一樣都會覺得係好唔方便啊嚇，因為習慣改變咗，以前可能你每朝早起身就去一個設備完善嘅健身室，而家唔得啦，就喺翻屋企咧做拉力帶訓練。咁不過咧，即係我自己嘅體會咧，就都唔係完全冇好處嘅，因為可能你同我一齊即係有同樣嘅諗法咧，就係話。以前覺得拉力帶係一個初學者嘅訓練嘅係器材啦，甚至覺得呢啲係廢嘅。咁但係而家咧，迫於無奈要係用拉力帶啊，甚至喺屋企訓練嘅時候咧，開始發覺呢啲器材咧又會有好處。啊，係啦，例如我覺得拉力帶其中最大嘅優點就係話，你去到頂峰，例如你做二頭肌彎舉嘅時候，咁你去到頂峰嘅時候，你個收縮感係最明顯嘅。咁其實如果你喺健身室嘅話，其他嗰啲固定重量嘅嗰啲器材就做唔到呢樣嘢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呢段片咧個題目就叫做拉力帶可唔可以練大隻啊嘛？咁你睇我哋都知就係話得啦，係咪？拉力帶係可以練大隻啦。咁所以就一方面希望呢段片大家覺得有用啦。咁同埋咧，即係大家都希望就係話即係疫情盡快過去，咁咧大家可以係去翻健身室去訓練啦。咁但我相信咧，就算係而家可以去翻健身室咧，我都會繼續咧將呢個拉力帶訓練咧係放喺我自己嘅 program 入邊嚇，因為喺呢段時間咧，大家都學習到原來咧有好多嘅健身方法咧都係可以做嘅。如果你覺得呢段片有用，咁希望你 like、subscribe、share，多啲支持我哋香港人嘅健身頻道啦。